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 Game Boys 爛玩仔，我係大文，我係阿 Pat 啊。咁啊，延續翻上一集啦，我哋就繼續講翻呢一個我哋覺得非常之經典，亦都係我哋嘅啟蒙作品嘅 Liar Game 嘅故仔啊。咁但係呢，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呢，其實 Liar Game 呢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我哋之前上次講過啦，20年前嘅作品啊。咁我嗰陣係煲晒嘅，我大概亦都 around 喺10年前呢，都有再煲多一次嘅，但係對我嚟講嘅記憶都唔係話真係非常之深嘅關係啊。咁但係呢，阿 Pat 就好好嘅，我知道佢喺呢段時間呢又再做功課。做乜嘢你要戴定頭盔？因為我個人習慣戴頭盔，達到砰砰聲。OK， 咁呢段時間我都有再重溫過呢個系列啦。咁就暫時漫畫呢，就叫做都睇到將近結尾啊。係。咁劇集就未睇，未睇。尤其是呢個韓國版就更加未睇。韓國版我覺得我係有需要，或者我有時間都要抽出嚟睇一睇，因為我記得最初睇過頭一兩集，我覺得係唔 OK 嘅，我自己覺得。我唔知啊，總之到時睇下有冇需要先睇咯。咁但係主要我哋都會講翻漫畫，最多亦都會比對比較多嘅會係日劇版啦。係啊。係啦，咁所以喺個 moment 呢，我都想介紹下日劇版嘅一啲特別之處嘅。縱使我哋節目一直都會 base on 漫畫去講大部分嘅資訊，咁但係日劇嘅東西呢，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就首先講下呢，日劇入面呢嘅兩位男女主角啊，一個分別係男主角係松田翔太啊，即係飾演者就係松田翔太飾演秋山新一。咁而女主角就係戶田惠梨香，咁樣就係飾演呢個神崎直嘅。多謝你幫我噏佢哋嘅名，因為我一定會講錯。冇錯。係啦，咁咧，所以咧就呢兩位都係當其時非常之紅，或者我唔可以話當其時非常之紅啦，準備起飛嘅一啲演員啦。咁戶田就應該大家都認識嘅，就係因為呢個《死亡筆記》，冇錯。咁佢就擔演呢一個離海沙啦。咁所以咧，亦都令好多人嗰陣時好着迷啊，因為離海沙嘅角色喺漫畫入面都已經非常之吸引人啦，佢真人力都做得非常近似啦。咁亦都之後就演欺詐遊戲啦，詐欺遊戲啦，或者叫做OK 係啦。咁總之佢演繹咗依套戲之後呢，就角色就更加定型啊，亦都更加紅啊。係啊，亦都會令到佢更加覺得有一種好純真啊、好傻啊、好傻大姐嘅一種感覺啦。因為喺離海沙嘅時候都係咁樣，咁嚟到神奇直都係咁樣，就比較容易定型咗佢就係個成個定位就係傾向演呢一種嘅角色。咁但係我哋就後尾有見到啦，其實佢都唔係好想俾自己嘅角色咁樣 keep 住去定型啊。咁所以都尋求咗好多唔同嘅突破嘅。係啦，呢個時候都想講下啦。就算去到呢一刻呢，阿戶田其實都非常之紅嘅，有拍好多日劇嘅女主角啊，各樣嘢啦。咁呢，喺日劇裡面呢，其實佢有兩個劇集咧，都想同大家講下啦。咁第一個劇集咧就係呢個 SPEC 啦。咁其實講啊，戶田佢擔演一個偵探嘅角色嘅。咁亦都係佢係雙咗隻手啦，有啲唔知咩符力啊、超能力咁樣，佢就可以突然間理解晒成件事咁樣。即係唔係佢真係有超能力，但係佢總之搞完呢一大輪，佢就諗到條橋，就知道晒件案發生咩嘢。我偶然發現啲日劇都好中意用呢啲方法嘅喎。對，最出名嗰個對我嚟講係神探伽利略，類似嗰啲啦，係啦。咁另外一出咧就係飛鴻啦。咁飛鴻咧係一 NHK 入面嘅晨間劇啊，係啦。咁咧其實呢個晨間劇咧係好有趣嘅。咁佢係啲清晨時間啊，可能7點幾8點嗰啲時間咧就去播啦。咁播好短嘅，即係一集係15分鐘，但係就星期一至到日都播嘅。係啦，所以咧全年咧係播成200幾集啦，即係所以差唔多一年咧就會有一套。呢個設計咧係攞一啲小説做藍本，去將嗰啲小説改編，咁咧就主要揾女主角做最重要嘅角色嘅，擔正啦，揾個女仔嚟做個 main character。古仔係想寫一啲女性嘅做主角或者叫女性嘅角度去睇一件事嘅一啲嘅古仔。唔同嘅情況都有嘅，有小説力都有真實嘅人物做藍本嘅都有嘅。咁但係主要揾女性。
但係都有例外嘅，係啊唯一得一出劇係用男性嘅，咁嗰個同我哋冇乜關係，我哋就唔特別唔講佢講啦。住啦咁但係呢，當其時呢，緋紅呢就係19年嘅時候播放啦，咁所以嗰陣時呢，阿戶田就擔演呢個女主角，係咁所以呢，其實都顯露到呢，其實佢嗰段時間係紅嘅，或者呢個繼續紅啊，準備起飛啊咁樣嘅角度啦。咁所以其實見到佢呢，都係去到依刻呢，都非常之紅。咁所以啊，去到而家咁當然啦，戶田惠梨香比起以前啊，就有好大嘅改變啊！即係特別佢有一段時間變瘦咗之後呢，曾經有啲嘅朋友仔係覺得佢走咗啦，我嘅女神冇咗啦咁樣樣。咁但係慢慢其實佢而家都慢慢摸索翻自己嘅角色定位啦，亦都個戲路更加多元化啦。咁亦都係到我哋而家心目中啊，都算係女神級嘅演員嚟嘅喺日劇嚟講。其實最主要係佢飾演尼海沙或者神崎直嘅時候，嗰個感覺太深入民心。係。然後佢一瘦起上嚟，其實佢已經唔係一個有 baby fat 或者好肥嘅一個演員，其實佢本身都已經瘦，但係佢再瘦落去呢，令到佢個面型啊各樣嘢呢，個角度各樣嘢未必咁好睇。縱使點樣都好啦，咁至少佢依家當紅啦，亦都非常之幸福啦。係啦，咁啊亦都祝福佢啦。有埋小朋友，生咗小朋友。係啊，咁就咁我哋講埋個男主角啦，松田翔太啊。松田咁啊，松田呢，佢嘅當紅之作呢，除咗拉 game 之外呢，仲有最重要嘅就係咧呢個花樣男子啊。有冇聽過花樣男子啊？我有聽過呢個名，但係唔係好記得喺邊度。我硬係覺得件事好熟咯，就係所以呢個時候都係交俾你繼續講。你都係唔好扮啦。其實我哋好多人講呢，就唔係用呢個花樣男子去講嘅。通常我哋會講流星花園，因為台灣拍呢個流星花園嘅。咁所以呢，其實佢都係四大靚仔之一啦。佢係做邊個啊？佢係做西門啊。西門總二郎。係啦，因為我冇乜點樣睇，所以我就唔係好熟。但係呢，都顯露到其實佢都非常之紅啊，靚仔啊，最主要係好靚仔。你做得嗰啲青春偶像劇，你唔靚仔都搞唔掂啦，係咪先？咁亦都可以話《欺詐遊戲》佢嘅代表作啦。咁所以之後都有其他嘅劇集嘅。咁但係依家就開始幕前嘅工作就開始冇咁多啦，但係都仍然都有一啲一線嘅角色去做下。係。咁而兩位男女主角呢，即係阿戶田同埋阿松田翔太佢哋呢，其實呢，佢哋第一個合作嘅劇集或者叫演出啊，係啊，就唔係拉一 game 嘅。咁係咩啊？係啦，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呢個花樣男子啊。咁當然啦，嗰陣時就松田係男主角啦，即係男主角之一啦。咁而戶田就係一啲小配角，咁係客串下嘅啫，咁樣。咁所以佢哋咧喺事後都咁樣嘅情況下咧，就建立咗啲默契啊！我啱啱揾翻咧，即係咁啱錄開啲資料啦。咧阿 Pat 講開嘅時候咧，原來松田翔太啊喺呢一個2005年嘅花樣男子嘅嗰一張圖片咧，同我心目中嘅靚仔真係有段距離。甚至其實佢喺拉 Game One 嘅時候咧，即係第一季嘅時候都唔係特別標青啊，反而第二季咧就開始上力啊！我哋叫做執下自己個造型啦。係啊，冇得罪髮型師咯，冇得罪化妝師，我覺得。我覺得又唔係真係得罪髮型師嘅，係我覺得反而係啲髮型師或者化妝師想還原漫畫嗰種嘅感覺，就搞到個演員嗰件事係爭好遠咯。我只能夠講。咁不過如果真係講花樣男子咁，有其他更加都好有型、好靚仔嘅演員做啲重要角色，你就真係會比下去。係啊，不過呢個有機會就再講啦，費事勾得太勁。我相信機會就冇乜㗎啦，因為我哋都唔係主力要講劇集嘅。好啦，咁咧去到呢個時候咧，想講多一個演員啊。係。咁咧就係飾演我哋上集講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咧，就係福永啊，福永祐司。係啊，我要好確認翻佢個名先。係啦，福永祐司。咁咧佢擔當嘅呢個演員咧就係鈴木浩介啦。咁咧其實都係我哋叫做喺配角裏面咧都係非常之厲害嘅一個演員啊。即係佢戲路又好啦，同埋都擔當咗好多好出名嘅一啲劇集嘅一啲好重要嘅配角。縱使咧佢可能真係個樣比較平庸啊，嗰樣嘢冇乜擔當主角嘅命啊，咁但係咧佢通常都做啲好重要嘅配角角色啦。我會形容為係咩呢？有啲似，如果你話香港嘅話呢，咁就有啲似
哇，咁樣講好似好地獄噃，係有啲似阿 Ben 斯雄嗰種嘅。其實都唔係好地獄嘅，咁都我哋啱都啦在心中啦。係啦佢都係致敬佢都係一個好好嘅演員嚟嘅，真係係啊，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人。咁啊，都想講下鈴木，佢比較出名啲嘅劇集就包括頭先我哋一直都講嘅《拉 game》啦，《Doctor X》啦，《Doctor X》佢會飾演另一個部門嘅醫生啦。咁亦都係有呢個《密雪是推理》啊，有冇睇啊？爆炸頭，密雪是推理爆炸頭冇睇，呢個真係冇睇。如果中意偵探嘅內容嘅，可以睇下。好啊，係一套好有趣嘅偵探故仔。嗯，咁咧重點嘅就係點解我要介紹阿鈴木咧？咁其實咧呢個演員咧就係飾演呢個福永，跟住佢笠住個冬菇頭，戴住個粗框眼鏡。哇！我想講嗰陣真係好破壞咗，因為我有講過啦，我係漫畫黨行先噶嘛，我之後先再睇劇噶嘛。咁漫畫嘅福永係一個睇落去都好美型嘅光頭嘅男士啦，但係佢個妝係好女士嘅，好女性化嘅。咁你望落去嗰件事都順眼啦。但係呢，嗰陣擺鈴木先生佢扮演嘅福永嗰個冬菇頭，我望一望做乜嘢啊？做乜要破壞個形象啊？所以呢件事係好有趣嘅，但係最有趣嘅嘢咧就即將發生啦，就係咩咧？就係咧，即係阿鈴木咧，佢咧飾演其他好多嘅劇啦。係啊，有一套劇咧，咁佢冇中文譯名啦，總之一堆日文名我都唔係好識讀。咁咧，佢個造型係同福永一模一樣，擺翻 exactly 擺翻嗰個，擺翻 exactly 一模一樣嘅樣。然後嗰個劇集入面嘅嗰個角色，唔係，我唔係想講呢樣嘢，係有一套劇咧，佢係完全扮翻一樣樣。係到另一套劇咧，叫做呢個 Attention Please 啊，咁咧佢要飾演一個電視台董事，係特登嗰個董事個姓就係福永。哦，喺唔同嘅劇佢都有翻同樣嘅樣嘅，係啦。但係因為其實呢套劇對佢嚟講咧就好辛苦啊，又要鬧人啊，又要好奸詐，啲面部表情好辛苦。其實對佢嚟講好即係好攰啊！做一個演員嚟講，要做一個咁嘅角色好辛苦。但係呢個就係佢吸引人或者令到所有人都記得佢嘅一個形象咯。所以導致到之後好多劇都會攞翻呢樣嘢嚟做彩蛋啊，做堅明。因為畢竟嗰陣啊，即係我哋有另一套好出名嘅作品叫做《狂賭之淵》啦。咁我哋成日都講笑，《狂賭之淵》係專賣顏藝嘅，係啦。就算包括埋佢嘅真人版都係賣顏藝啦。嗱，我唔講 Netflix 爸爸嗰一個 version 啦，嗰個唔講啦，係啦。佢未係爸爸，留意翻。OK， 係啦。咁但係其實相比嚟講咧，《欺詐遊戲》入面特別係阿鈴木先生所飾演嘅福永，佢嗰個顏藝係超級多嘅。我覺得佢係勁過《狂賭之淵》喎。真嗰啲擘大口，哇，Nani 咁樣嗰啲係超誇張，但係好睇嘅。真心其實某程度嚟講咧，即係福永係重中之重啦。但係其實好多角色咧都有我哋嗰啲顏藝喎喺 Line Game 裏面嘅有出嘅真人版係啊，佢係可以話喺比《狂賭之淵》更加開創咗先河。係嘅。反而漫畫其實唔多啊，呢啲漫畫冇畫得咁浮誇，都有，冇咁多咯。我覺得冇咁多。咁所以呢啲係值得欣賞嘅。我覺得劇集呢方面係我覺得係擺咗好多心機，係要尊敬下嘅演員嘅。冇錯啊。係咁咧，入正題啦，我哋唔係啊，入正題之前我諗住講啊，唔俾你講住。入正題之前咧，我都再想講一樣嘢，因為咧，如果有留心聽我哋上一集咧，其實我都有講啦，即係阿大文咧就偏向漫畫黨多啲嘅。係。咁我咧其實偏向劇集黨多啲。係。咁個原因係乜嘢咧？咁咧就係咧，其實喺我細個嘅時候咧，咁屋企咧就有呢個有線電視。咁有線電視咧係有買到呢個詐欺遊戲嘅版權。係。咁嗰陣時咧係同屋企人日日追。咁你都聽埋廣東話版啦。咁嗰陣時冇日文。即係其實有配埋廣東話。喂，呢個我覺得有趣喎。係啊，我未經歷過呢個。所以我係嗰陣時就睇得好深入咯。縱使其實嗰段時間我都有睇漫畫，但係漫畫我好散，同埋我唔係有齊晒咁多。即係畢竟都係互相傳閱、互相借啦。因為嗰段時間唔係咁流行咁多網絡嘅嘢啦。係啊，即係唔係咁流動啊？我哋唔會用手機啊嗰啲嘢睇。咁漫畫咧，我哋又唔會開住部電腦睇咁樣，所以就好碎啊啲畫面。咁就但係劇集就全部睇晒，好順暢咁樣去睇。咁直至到咧第二季咁，第二季我等唔到啦，我等唔到有線買版權再咩咁就
唔建議任何人學，咁就用咗啲方法去括弧你懂的。睇咗Season 2同埋電影版咁樣，係所以都劇集對我嚟講係相對熟好多。明白。但係都建議係其實兩樣嘢都睇晒咯。漫畫係同劇集係唔同嘅氛圍，縱使故事一樣，表達嘅嘢都一樣，但係佢哋嘅感覺氛圍係唔同嘅，好唔同㗎。即係係啊，佢唔似其他改編作品可能差唔多。同埋各自有佢哋值得欣賞嘅地方嘅，我覺得係咁，所以都真係呼籲大家要睇就擠啲時間啦，睇晒佢啦，有得着嘅。唔知會唔會有呢個廣東話版呢？因為呢個時候呢 Liar Game 呢，即係就算我哋其他嘅嗰啲串流平台嗰啲呢，其實依家都冇翻正版嘅 version 去。係啊，但我覺得偉大嘅網絡世界係總有方法變到出嚟嘅。唔建議，但係可以睇。係啦，咁我哋呢正式開始個遊戲啦。咁今次呢，我哋就會講呢個第二回合敗者復活戰。咁呢，遊戲個名稱叫解故遊戲啦。係啦，咁啊，有冇任何記憶？記唔記得上一集我哋喺少數決嘅時候發生咗啲咩事？少數決就係總之大家互相投票啦，係互相去投票，然之後少嘅人留低，多嘅人走。咁而最尾係阿秋山就叫做成功贏到，咁然之後就亦都會分翻啲錢，咁啊即係交翻俾阿神奇直去分翻啲錢，令到大家都叫唔使死咁樣樣咯。好啦，咁呢個時候呢，就要再補充翻少少喺少數決之後發生咗一啲事情啦。咁呢，最主要就係呢，因為呢原本呢秋山佢哋個團隊呢就有8個人啦喺少數決裏面，咁呢佢哋攞翻嚟嘅錢呢，首先呢係要俾咗一部分嘅錢呢交俾眼鏡仔嘅，或者劇集就係眼鏡妹啦。係啦，我哋所講嘅 X 嘅嗰個代號嘅人啦，因為佢最後係同秋山合作，所以秋山先贏到嘅。咁所以佢要俾錢佢啦。咁剩翻嚟嘅錢呢，其實係唔夠分俾8個人呢，係可以完全去退出呢個 Liar Game 事務所，因為要還錢㗎嘛，記得講過。冇錯，咁所以呢啲錢呢，就最後呢，就神奇直同埋秋山就冇攞到，其他人就分咗啲錢。咁就導致咗咩情況呢？咁秋山係贏家㗎嘛，所以佢會直接進入第3輪。而神奇直因為冇錢還，所以佢呢就進入呢個敗者復活戰。咁可想而知啦，少數決呢嘅其他人呢，都失敗㗎嘛，即係其他人唔係同秋山神奇直同隊嘅人，佢哋都失敗㗎嘛。所以呢堆人呢，都同時進入呢個第2回合嘅敗者復活戰，即係呢個解故遊戲啦。呢個時候我有少少想打岔你啊 Pat，就係呢。我想講敗者復活戰呢個 terms 咧，我覺得係幾有趣，因為我哋以前睇嘅唔同嘅劇啦、綜藝啦，或者甚至乎玩嘅唔同嘅遊戲都係呢。我哋係好習慣輸咗就係輸咗噶嘛，然之後就係俾贏嘅人就繼續晉級落去噶嘛。但係就係我自己嘅印象啦，就係因為 Liar Game 呢一個嘅漫畫或者叫做劇集，佢出現咗敗者復活戰呢個 terms 咧，係令到之後唔少嘅綜藝遊戲多咗嘢玩，去想睇輸嘅人究竟點樣去翻身嗰一件事，係大家多咗感覺嘅，我覺得。好啊，但係我本身以為你會講話敗者復活戰有趣嘅地方係呢一局嘅敗者復活戰呢，其實唔係敗者復活戰。如果你真係有睇劇情，呢一個並非敗者復活戰。再嚴格啲嚟講，認真啲論，佢只係一個做死一個人嘅遊戲。我會咁講。我又唔係想講呢樣嘢，我係想講其實佢係一個敗者求生戰咯。差唔多 terms。因為其實係正式嚟講，離開係好過留低㗎嘛。佢哋最原初未係咁諗住，因為佢哋都係諗緊自己唔死啊。所以就係個古仔有趣嘅地方，就係我哋以為呢個係敗者復活咩？其實佢個性質唔係敗者復活。係啦，咁一陣間我哋會再講啦。好啊。咁啊，或者我唔知到時會唔會將呢段擺翻喺後面啊？唔緊要，再睇啦。好，講翻個故事係點樣啦？咁就最主要就係神奇直咧就被邀請啦，要參與呢個敗者復活啦。嗰啲好少嘅細節就唔再特別講啦。總之嚟到之後咧，佢就總共10個人嘅，咁就10個人咧，包括就係我哋頭先有一路都介紹緊嘅福永啦。咁佢係都我哋有樣嘢未做喎。咩啊？我哋未做呢個劇透警示喎。唔做啦，算啦。你都去到呢一個位啦，即大家都聽到我哋節目第2次，你都明知我哋會劇透噶啦。OK，咁所以咧，我而家準備劇透啦。
係啦，我要劇透嘅嘢意思係咩呢？就係、其實呢一個篇章呢，咁啊福永係一個小 boss 嚟嘅，係呢個古仔裏面，咁所以呢，一陣間會瘋狂咁出現，我會不停咁講阿福永係同阿神奇直佢哋之間嘅互動嘅。亦都可以留意下，就係點解我哋話福永其實呢個作為配角嘅角色，佢都有佢嘅非常之多嘅魅力呢一樣嘢喺度。好啦，咁咧我哋繼續落去就講到咧，佢哋10個人嚟到呢個會場啦，咁就主持人就同你介紹個遊戲啦。咁啊遊戲咧非常之簡單嘅，就係一個投票嘅遊戲。嗱，咁事前都有做到啲嘢，就叫我哋帶啲嘢啦。咁總之就每人都帶咗啲有用又冇用嘅嘢啦。嗰啲就唔使講啦。到我哋要講嘅時候，我就會話俾大家知佢帶神奇直同埋福永帶咗啲咩嘢㗎啦。係啦，總之就係佢哋會投票。咁總之張票咧就可以寫5個人嘅名。係。咁呢個票我冇記錯應該係L ticket 係冇錯。咁 L ticket 咧就係你要填5個人嘅名，填咗個名代表你希望嗰啲人留低。係。而遊戲嘅本質就係10個人，我只要9個人，所以我需要另一個人解僱，淘汰一個人要淘汰。嗯。咁所以咧最理想嘅方法就係你可以喺人手上得到一啲嘅票數。係啦。咁有呢個 L ticket 之後咧，仲有一樣嘢叫 M ticket。M 係 for money。係啦。我記得係係啦。咁咧。係咪㗎？係咯，當住係先啦。總之 M ticket 個意義咧就係你可以用任何嘅金錢去任何人去購買任何嘅東西，只要雙方同意寫低嗰個條件喺 M ticket 嗰度，咁俾會場嘅人咧咁就 OK 㗎。係，咁個會場嘅人就會跟住嚟到做㗎啦。係啦，亦都一定要係跟會場嘅性質先合法嘅，同埋要跟足翻去上面寫嘅嘢嘅。係啦，因為咧其實佢哋係冇帶現金入去嘅，係一開始喺呢個嘅敗者復活裏面咧，係每人先借咗1億，即係呢個 LIAR Games 事務所借咗1億俾佢哋。係啊係啊。咁所以咧佢哋係會利用嗰1億咧去購買唔同嘅東西，所以咧佢哋冇真實嘅錢嘅，所以佢哋冇真實錢嘅來往，一定要經過個 M ticket 咧先可以去購買其他人嘅東西。好啦，咁啊總之一開波咧，咁啊即係福永就開始撩啊神奇直啦，咁啊神奇直力都好神奇直地咧，係啊神奇直已經成為一個形容詞㗎啦。係啊，佢力都好神奇直地咧，就同大家講話，我哋互相投對方，咁咪大家一齊同票，咁咪大家一齊可以進入到去咯，耶！可以燒嘢食咁樣，咁當然就有人昆佢啦，咁昆佢嘅人咧就當然係福永啦。係啊，係啦，咁啊成功昆咗佢5張票，係啦，個細節我唔特別講啦，總之就成功昆咗佢5張票。另外其他人咧就互相去俾票大家。我依度插個少少嘴啊，因為我憑我嘅依稀記憶咧，我記得係起初阿福永咧，即係我以漫畫嚟計啊，起初阿福永咧係被杯葛嘅狀態嘅。原因係咩呢？因為佢哋對上嗰一場呢一個嘅少數決入面呢，阿福永係做咗一啲嘅衰嘢啦，我哋叫做咁，佢其他人就會覺得呢：「喂，你咁樣去鼓弄我哋，咁所以呢，我哋而家係成班唔鋸你，我哋就杯葛你，咁所以就諗住呢，大家互相投票配票，總之就係唔投票福永就等佢死咁樣樣嘅。咁而福永亦都知道自己有個咁樣嘅狀態呢，佢都係嗰種就係、唔緊要啦，咁你哋繼續去投下票先啦，我都知我死緊㗎啦咁樣。不過你哋有冇興趣聽下我講啲嘢先呢？咁樣樣嘅狀況。冇錯，佢講啲咩呢？就係講話呢，其實呢，神奇直本身係有錢嘅，佢係自己入嚟嘅。佢同你哋唔同啊！你哋個個都冇錢，佢係有嘅。係啊，所以就成功將個矛頭呢就去咗神奇直嗰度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唯一肯睬佢嘅就係福永啦，咁所以咧佢哋阿神奇直都成功俾福永咁昆咗5張嘅選票，係啦，因為嗰5張嗰個投票係可以同時俾1個人嘅，就唔係一定要分開俾5個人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到福永就大福領先咁樣。但係咧，我想喺呢個位置，因為我記得福永係用咗啲手法啊去壓嘅，即係佢唔係就咁話你俾我啊，咁佢就俾咁樣，而係佢係用咗啲手法去做。唔係喎，sorry。一開始係就咁樣俾，然之後神奇直就俾5張票阿福永，然後福永話佢會俾5張票神奇直，因為佢嗰陣時仲係神奇直緊㗎，佢未進化㗎，佢就係啊，佢仲未進化㗎，係啊，只係因為其他人唔騷佢，所以就佢最後都迫於無奈要同福永合作，係啊，咁但係就發現就呃咗啦，咁然之後咧係一度一路持續咧，佢總共咧我再 check 翻佢其實整個遊戲總共係應該玩10個回合，10個回合，冇錯。
每人有5票10個回合，所以最多應該係50票嘅，應該最正即係最正路咯，啦，最正路咯，冇錯，係啦。咁所以咧就10個回合啦，咁樣咁就其實中間好多黐出嘅嘢啦，我都唔太講啦，因為唔影響個遊戲同埋最主要嘅劇情。最主要係有2個情況出現咗。第一個情況就係玩到中途嘅時候，秋山加入咗，係啦。咁我哋而家用漫畫版去講啦，咁咧秋山咧就擒槍就入咗嚟去嗰個會場嗰度個會場。因為本身個 game 係唔關秋山事噶嘛，正常佢應該冇權入去。所以咧，我哋絕對有理由相信咧，秋山係神奇值嘅擁有物。係都唔係有理由相信，佢中間入面都有個位講嘅。你點入嚟啊？哦，你哋可以帶擁有人啊嘛，所以神奇值咪帶我入嚟咯咁樣。冇錯啊，咁啊，所以就佢成功入咗嚟啦，亦都幫神奇值出謀獻策啊，幫神奇值。咁啊，經歷咗第一個 game 中 game。係乜嘢咧？就係抽鬼牌遊戲啦。咁咧，因為每個人都可以帶自己嘅嘢入嚟啊嘛。咁所以咧，福榮咧就帶咗2張啤牌同1個袋入嚟。咁呢張啤牌係點嘅咧？2張啤牌，一張啤牌咧係好正常嘅一張鬼牌，即係一邊係 Joker，另一邊就正常牌背啦嘅牌背啦。咁另一張牌係特別訂造嘅牌咧，就係2邊都係牌背嚟嘅。係啦。咁啊，遊戲嘅模式咧就係神奇值攞住喺呢個袋裏面抽1張牌，如果抽到呢張牌咧係牌背就反轉，如果反轉佢係鬼牌，咁神奇值咧就得到1分。如果反轉佢係背面，牌背係啦，即係都係牌背，牌背反轉都係牌背嘅話，就會係福榮得1分。咁啊有個情況出現啦，就係如果我一抽嘅時候抽到嘅鬼牌點算啊？咁就重新擺翻嗰張牌入去，重抽。係啦，咁你聽落去，你覺唔覺得呢個遊戲有咩問題呢？就咁聽落就梗係好有問題啦。好，我哋試下俾5秒時間大家諗下。3、2、1，係啦。咁咧，其實個問題出現係咩呢？就係其實咧，如果即係心水清啲嘅朋友啊，心水清或者你數學清晰、推理清晰，即係不論你邊個範疇都好呢。其實你呢個地方叻嘅，其實都會計到一個東西，就係個機率唔係50%，個機率唔係50%。咁當然神奇值就信咗係50%啦。咁佢真係神奇同值噶嘛？係啦，咁所以秋山咧就知道咗一樣嘢，就幫佢出謀獻策啦。咁我都講一講下其實個邏輯係咩？因為咧，其實我哋抽到4個機會。第一個機會就係我哋抽到張鬼牌嘅面啦，第二個機會係抽到鬼牌嘅底啦，第3個機會抽到兩面底牌嘅底 A 啦，一邊叫 A 一邊叫 B 啦，我哋抽到底牌 A 嘅面啦。第4個機會我哋抽到底牌 B 嘅底嘅面啦，B 嘅面啦，牌背 A 牌背 B 啦。咁所以咧喺4個機會裏面咧，其實第一個機會即係我哋抽到鬼牌喺面嘅機會，其實係廢咗嘅。呢個機會咧係因為會重抽噶，所以你會掉翻入去咯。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只係得3個機會，而3個機會邊一個機會先係神奇值會贏啊？就係抽到鬼牌嘅底。如果你抽到牌背 A 或者牌背 B 都好咧，其實神奇值都輸。所以如果喺個數學嘅邏輯講咧，其實神奇值會贏嘅機會只係得1/3。係啊，冇錯。咁而神奇值當然就唔識計呢啲數啦。係啦，咁所以就到阿秋山咧出現啦。因為已經輸咗啦，已經呃咗神奇值一次啦。神奇值又再主動邀請福榮再賭過，咁就用 M ticket 希望賭到之後就攞到一啲票數。咁樣點樣去破解呢？就係咧，秋山就教佢咧，你喺袋入面喺其中一張牌，我先唔講係邊一張牌，俾觀眾諗下，聽眾諗下先。喺其中一張牌嗰度做一個手腳，咁就係用指甲咧喺嗰個卡嗰度咧畫一個紋。咁其實你喺摸黑嘅情況下甩下，其實你會摸到嗰個用指甲整成嗰個紋，俗稱落汗啦，我哋叫做。冇錯。咁亦都同時咧要做一樣嘢喎，因為咧我哋呢個係一個1/3機會自己贏嘅機會啊嘛，所以咧你要好好咁控制咧嗰個機率啊，福榮係要贏緊你多啲嘅，係啦，個比例亦都真係要1/3同2/3，係啦。咁總之大概你應該贏緊4局，對方就應該差唔多贏㗎啦。你贏緊9局咁樣啦。咁所以咧由第4局開始你就要出千啦。咁點出千咧？就係你摸到落行嗰個，咁就抽翻你相對應嘅牌。喺個 moment，醒目嘅聽眾們知唔知道邊一張牌應該要落行呢？又俾5秒佢哋啦。冇5秒啦，係啦，因為頭先講咗好多。其實咧要落行嗰張牌咧係兩邊都係
背面嘅嗰張牌。係。咁落咗之後咧，其實你摸到咧就知道，哦，依張係我唔要嘅牌，咁就抽另外嗰張啦。冇錯。咁抽咗出嚟，咁就不停咁樣揭啦，咁樣揭到最後就自己贏咗啦。贏咗之後咧，福永都即刻話點解你會贏㗎？就即刻 check 下嗰張鬼牌係咪俾人落咗項。但係鬼牌係冇落項嘅。係啦，所以佢哋都唔知道點解。因為一般而言，啲人就會覺得，我係想抽嗰張牌，你就梗係喺嗰張牌度落項，所以佢都會毫不猶豫係 check 張鬼牌。因為特別係個 trap 係佢自己 set 㗎嘛，咁佢就梗係會覺得冇理由㗎咁樣。咁但係佢就會忘記咗原來係另一張牌都可以落項呢件事。甚至我會形容其實喺一個緊張、一個製造一種氣氛嘅情況下，其實大腦未咁快思考到全面嘅局面。係啊。所以你第一時間就係會攞最近嘅嗰樣嘢去研究，或者最近嗰樣嘢就會埋怨。咁所以呢，當其時阿神奇直抽出嚟嘅鬼牌呢，福永就淨係 check 佢同埋埋怨嗰張卡，就冇真正咁睇晒整個東西嘅面貌。係啦，咁就成功令到阿神奇直有啲票數啦。係。好啦，咁啊嚟到最精警嘅環節啦。遊戲裏面咧，係去到第9個回合咧，神奇直先開始有行動啦，即係有啲新嘅行動啦，比起抽鬼牌。咁個行動係做啲咩咧？就佢向一個人苦苦哀求啊，即係話我都去到一個咁嘅地步，不如我俾咁多錢你買啲選票俾我啦。咁嗰個人力都心軟啦，咁最後就買咗俾佢啦。咁到咧第9回合公佈嘅時候咧，點解神奇直成為冠軍之眾咧？佢有80張票啊！冇錯。係啊，80張票特登會mark嘅，因為驚我唔記得。係啊，咁80張票咧就係點樣遊咧？原來咧佢成功喺唔同嘅人嗰度咧都做同樣嘅東西。咁啊，大家覺得好奇怪啦？咦佢邊度有咁多錢啊？嗰陣時講話佢用7000萬嚟買5張嘅 ticket 嘅啫喎。咁點解佢嚟到咁多錢咧？如果個個都係7000萬，咁佢咪 over 咗1億咯？啱啊。係啦，咁原來咧，因為咧呢個選票咧，佢係要即係嗰個 M ticket 啊，佢要自己手寫咧賣啲咩嘢，所以佢手寫嘅時候咧係寫到明，神奇直寫到明，我會喺第10回合，即係最後一個回合結束嘅時候清算。所以咧呢個時候係佢係直接攞咗啲選票，而錢係唔使俾嘅。應該咁講，佢所謂叫遲啲還，或者叫做未使俾錢算。係啊，先袋住先咯。用而家嘅講法就係叫做空手套白狼。冇錯，就係先俾啲承諾你，然之後攞咗你啲嘢先，之後先至再睇下還唔還。冇錯。咁咧，咁遊戲咧就進入第10個回合。第10回合咧就開始發生咗一個重大嘅變化，因為咧神奇直就成為咗票王啊嘛，票后啦。咁咧佢成為咗票后啊嘛，咁所以咧大家都好擔心，縱使知道神奇直冇錢償還嗰啲嘅票數會爆煲咁樣啦。係啦，但係個問題係我都唔能夠確保自己唔係最後一名。係啊，咁所以咧，佢哋就開始諗計啦，諗辦法啦，希望攞翻啲選票。咁啊，到緊其時秋山都喺度啦，所以咧就坐地起價啦。原本咧好似係7000萬就攞，即係神奇直票啊，用7000萬嚟買5票噶嘛。係啊，依家係用好似一開始係4000萬買1張，定2張？7000萬買2張。2張係啦，咁類似到啲數，總之全部坐地起價，你越遲咧個價位就越高。然後仲要係咩呢？佢哋個講法就係話喂，咁我起初7000萬買5張票俾你，你而家賣翻2張俾我，我咪好蝕咯。既然即係抽沙嗱，你諗下拉翻嚟打翻個和，其實你係冇俾過錢，亦都冇收過錢，你賺翻2張票，你係抵咗嘅。所以總之一切嘅人心計算都掌握喺秋山之內。係咁啊，所以所有人啦，包括福永咧，都要向神奇直買票啦。嗰樣嘢咁當其時咧，有一個嘅角色。個名字唔係好記得，亦都唔係好重要啦。有個哥哥仔啦，有個哥哥仔咁啊，就見到哇！你哋賣得咁貴啊，咁不如我又賣啦，我賣俾其他人，我賣平啲咯，係啦。咁會產生咗咩情況咧？就係佢會最後成為最尾嗰個，但係佢會賺 over 咗1億日元。佢咁諗啦，係啦，咁所以就可以成功還到債，力都離開到個遊戲。咁而佢實行嘅時候咧，就發現冇人去買啊。因為其實大家都有呢個諗法，大家知個諗法係做緊啲乜嘅。係啊，咁所以我係唔會白白咁樣俾錢你去還債離開。啱啊。好啦，咁啊最後啦，咁因為咧其實所有嘅票數啊，所有人向神奇直買票啊，嗰樣嘢咧，簡單嚟講咧，神奇直同秋山已經成為咗一個遊戲嘅操控者。佢哋可以選擇俾邊一個贏，邊一個輸。咁頭先一開始都講啦，遊戲咧係只要有一個輸家啊嘛。係啊。咁所以咧，佢哋就決定咗輸家。
當所有人都以為呢個輸家一定係福永啦，係啊福永同阿神奇直咁大仇口各樣嘢，咁梗係想害佢啦。咁咧神奇直就做咗一個大家都冇預計過嘅決定，咁咧佢就淘汰咗一個樣子好 punk 嘅一個嘅哥哥啦，哥仔，係啦，名字個人都唔係好重要噶啦。最主要就係因為其實喺呢個嘅角色咧，佢喺少數決嘅時候咧，有去幫助到神奇直啦，係啊甚至去到呢個敗者復活咧，佢都有去慰問神奇直啦，同埋講關心話對唔住嘅，佢啦，係啊，係啦各樣嘢。咁所以咧，佢就好想俾佢離開。係咁所以佢俾佢離開咧，就都有令到佢係有足夠嘅金錢，可以離開咗今次敗者復活戰，或者叫離開咗 Riot Games 事務所嘅 Riot Games 係咁樣啦。咁所以咧，整個敗者復活戰咧就包括神奇直啦、福永啦，同埋另外嘅6個人係啦。因為我一開始其實應該講錯咗嘅，應該整個回合係有9個人，佢哋只係需要8個人嘅。啊，係啦，咁所以連埋秋山咧，咁係進入下一輪係會有9個人進入下一輪，係。係啦咁樣嘅情況啦。總之就烹頭哥哥走咗啦，係啦冇錯咁亦都冇錯好直接就收咗神奇直嘅2億元嘅支票就多謝你啊，咁樣就離開咗呢個 Riot Game。咁我自己覺得呢個 game，即係我就咁聽完阿 Pat 咁樣講啦，我都覺得係幾有趣，同埋呢，當中佢用到有一個手法，我覺得好好，就係因為如果就咁聽嘅話，其實如果我哋叫寫古仔嘅角度嚟講呢，福永呢一個抽鬼牌嘅遊戲係冇乜必要擺落去呢個古仔入面。冇錯啊，好 side track 嘅其實件事，但係佢當中咧表達咗一樣嘢就係咧，你嘅所有物唔一定係你有形嘅所有物，即係例如啦，帶樽水、帶包紙巾、帶個紅啤啤，係啊，咁呢啲係一個好有形嘅所有物噶嘛。咁但係其實除咗呢樣嘢，因為你擁有嘅嘢係可以包括任何嘢，佢嘅 concept 係咁，包括人哋已經俾咗你嘅選票。你都可以係你嘅所有物，咁而佢成個 game 想帶出嘅嘢呢，我自己咁樣聽完就係覺得係話俾觀眾，即係觀眾係講緊睇漫畫嘅觀眾知話俾你就係話，你嘅所有物係包括人哋俾咗你嘅選票，係啦，咁而係只要人哋俾咗你都係你嘅，你都有權將佢賣出去。同人哋 side back 咁樣賣，咁所以最尾就係福永啊俾咗10票神奇直，而其他人呢見到之後，佢哋就會諗啦，福永你做乜出爾反爾？你唔係話要杯神奇直嘅，咁點解你又會俾票佢？同埋原來選票係可以俾㗎，可以賣㗎，佢哋就先諗到呢一樣嘢。咁亦都係引導之後點解會神奇直能夠做到一種好苦苦哀求嘅方法，而其他人都覺得賣選票俾7,000萬喎，OK 啊，咁樣都係5票啫，咁樣嘅角度就係用呢一件事嚟到話俾大家知。咁我自己覺得亦都係好嗰陣係好啟發到我啊，係啊，因為嗰陣我未算係真係玩好多 game 嘅時候，但係原來我嘅所有物嘅定義係可以咁樣定義，我就之後多咗一個全新嘅諗法。咦，我又同你好唔同喎。其實咧喺呢個 game 一開始 show 呢個 M ticket 嘅時候，都已經好快聯想到呢個 M ticket 係同呢個選票有關。因為其實你無厘啦間，你做乜嘢？你會喺個會場嗰度同人買支水嘅，就係買佢啲嘢啫。你一定係有原因你買嘢噶嘛。咁你可以喺個遊戲入面買到嘅嘢而有價值嘅係咩？就係選票咯。係啊，通常買承諾咯，即係或者對咗啲人就會諗咩呢？俾錢去買你嚟緊要投乜嘢俾我，係投票權。但係啲人係唔會有諗過就係原來俾咗我嘅票都可以買嘅呢一件事。咁所以呢個位都係呢個敗者復活戰啦，第2回合嘅敗者復活戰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啦，係啦。咁另外呢，我都想再講下呢神奇直喺呢個遊戲入面嘅心路歷程或者叫佢當中嘅東西。因為我哋頭先有講到喺第9個回合嘅時候呢，咁神奇直呢就要向人苦苦哀求啊嘛，係啦，亦都只有我認為只有佢呢個角色先可以做到呢個苦苦哀求嘅情況，因為佢一開始都已經好有嗰個心，就係想大家我哋一齊贏啦，我哋要佢呢度仲未開始講要打到 Riot Games 事務所，係嘅，未講。係啦，咁但係總之係我哋大家一齊贏啦，我哋搞咁多嘢啦，唔好點樣啦咁樣。咁咧，所以亦都令到啲人咧很願意去聽佢講，同埋肯幫佢。即係如果你可以試想像喺平行時空，如果抽生去做呢件事啦，或者其他角色做呢件事咧，
好似唔係好可能發生到。你咁聰明，你一定有啲奇怪嘢嘅咁樣，啊、會咁樣諗啊？係啊，所以咧，我覺得呢個位都好顯露到，其實作者咧喺我上一集都有講到，喺小數決已經開始顯露到兩個男女主角佢哋互相嘅一啲補位特色。係喺呢一個時候咧，又再升咗一個 level 啦。我會形容就係、整個遊戲其實神奇就係冇出過任何努力嘅腦筋嘅努力，冇俾個腦出嚟。係啦，全部都係抽生去諗點樣去贏個抽鬼牌啦，係啊點樣去買啲選票啦，寫選票嘅時候要特登即係個 M 點樣去寫得好清晰，要寫得好啦，全部都係由秋生去諗嘅。但係咧，人性嘅角度嚟講咧，如果秋生去做啲嘢咧，你會覺得冇乜可能嘅，係做唔到嘅會。係啊，係只有神奇值先做個感覺似咩呢？我哋有陣時啲人玩狼人殺啊，或者玩唔知啲咩遊戲啦，咁樣都好啦。係啊，啲人就話：你高玩嚟㗎啦，咁樣就好自動地有個戒心，就唔信人哋講啲嘢。冇錯，但係調翻轉呢件事交俾另一個可能啲女仔啦，我哋叫做最簡單啲女玩家去咁樣做，啲人就覺得又 OK 喎咁樣。俾個黃牌嚟嚴禁你性別定型。我冇性別定型，咁唔好意思咯，係啦，總之可能你見到有某個男仔去，我講埋男仔，yes，OK，依家係啦，係啦，總之係每個人嘅角色或者個性格嗰樣嘢咧，其實喺呢個作品裏面咧，其實作者係好刻意咁去營造同埋有俾心機擺過落去。係咁所以啊，咁我哋最尾個古仔叫做係神奇積。都叫贏嘅，咁佢就係以一個51票嘅方法嚟勝出啦。咁然之後，亦都烹頭哥哥亦都係因為神奇這關就安全送咗出去呢個事務所外面。咁其他人呢就會晉級去到呢一個第3回嘅比賽。咁第3回呢，我決定唔喺今集度講住，但係呢，我哋會唔會講埋一下劇集同埋呢一個漫畫版有冇啲咩分別啊？因為我覺得。正話我哋都有講過啦，兩個都有唔同值得欣賞嘅地方，我都想喺度，我哋不如講埋一下劇集有啲咩分別啊？我首先想問下你有冇記憶呢？劇集發生咗啲咩事啊？因為呢個篇章好短啊。我有啲記憶嘅，係啦，我例如我記憶就係福永啲顏藝喺今集係特別爆升啦，係啊，另外就係呢個抽鬼牌嘅時候係直接用呢一個 bicycle 嘅牌啦。哇！呢個係彩蛋嚟喎，呢個因為我嗰陣，因為我其實一路細個呢，20年前開始我都有玩魔術嘅，咁 bicycle 係我哋最常用嘅啤牌嚟噶嘛，咁而我嗰陣呢，亦都係因為兩個可能性嘅，第一就係呢，因為今集嘅 Liar Game 呢，我係有特登去揾嗰隻兩面都係牌背嘅牌嚟到用，因為事實上喺某啲魔術上係用得着。明白。係，咁我係有揾嘅，所以理解。係。咁仲有冇其他記憶？冇啦，sorry。係唔緊要嘅，因為咧，其實喺解故遊戲呢個篇章咧，喺真人化，我都再重新提醒啦。我哋講嘅真人化係日劇版嘅真人化啦嚇。係。韓國版係未作討論，因為我未睇。係啦，咁同漫畫嘅分別咧，其實唔係好大嘅。係啊，最大嘅其中我會形容兩個分別啦。第一個分別就係咩咧？就係秋山咧喺漫畫咧係擒窗入嚟嘅。係。咁係靜靜雞入嚟，咁喺真人版咧，喺個大門口打開，全部人望住嗰個方向，然之後個音樂就響起，仲有後面有光嗰啲，淨係得個影嗰啲，冇錯，行入嚟咁樣啫。冇錯，咁所以咧就嗰個顯露嗰個情緒或者氣氛好唔同啦。係嘅。咁呢個係第一個影響，但係其實對遊戲啊嗰樣嘢都冇乜影響嘅。好啦，第二個影響咧係睇落去之後，你先會了解到個影響嘅。頭先我哋咪講有一個噴頭哥哥嘅，喺漫畫係噴頭哥哥啦。咁喺真人版咧，佢唔係好 punk 啦，但係我會形容佢比較視覺系啲，或者牛郎 type 啲嘅一個先生。咁佢立晒頭啊，咁着住件豹紋嘅西裝。背心馬甲咁樣，但係外面着住紫色嘅西裝，係啦，即係你睇落去成件事好衝擊嘅，個眼好花，即係你仲要加埋福永個顏面啊，又着埋啲好奇怪顏色，又粗框眼鏡，又冬菇頭嘅樣，總之嗰個畫面好混亂嘅，係啦，咁總之個內容一樣，其實佢都係最後即係有關心神奇值啊嗰樣嘢，神奇值都想幫佢哋離開，咁佢真係離開咗，但係因為咧。呢個真人版咧，咁佢有一個電影嘅，即係正式有兩套啦。咁有一套電影係原創嘅，咁就係 The Last Stage 啦。sorry，
The Final Stage 嗰套電影嘅名字，係啦，咁咧就一個原創嘅故仔，咁就我哋之後會再講嘅，係啦，咁佢又將呢個烹頭嘅哥哥，又帶翻牛郎嘅哥哥又翻嚟，咁呢樣嘢對我嚟講係好大衝擊嘅，即係當然故事有交代點解佢翻嚟，但係我就會覺得嚇，即係你咪走咗㗎啦咩？就係想講你應該要好好生活，點解你最後會翻嚟咧？嗰樣嘢。咁當然我都即係喺個營銷或者喺其他嘅角度會諗就係因為呢啲角色可能喺電視劇裏面咧，令到呢個演員令到有啲人對佢有印象，深入民心。喺電影嘅時候攞翻佢出嚟咧，係一種 gimmick，係一種宣傳，係一種氣氛。咁所以去考慮。但係如果我喺劇情裏面睇，尤其是我有睇漫畫，亦都知道呢個古仔係原創嘅，咁我就會覺得好似同我哋嗰個理想嘅東西有啲衝擊，咁呢個係叫做唯一少少嘅不同咯。整個解故遊戲呢，可以咁樣講，呢個日劇版同埋呢個漫畫呢，分別真係唔多，係就係嗰啲好細微位嘅演繹上嘅分別咯，我會叫做係啦，係令到嗰件事個感覺或者嗰個氛圍有啲啲嘅唔同。係啦，我會形容就係喺漫畫可能就秋山會對阿神奇直冇咁溫柔啦，冇咁錫身啦，會比較狂暴啲，或者比較串嘴啲，係咪好鬧佢？係啦，咁但係真人版就好少少嘅，佢真係會係秋山唯一係會對神奇直關心啲啊，溫柔啲啊嗰樣嘢啦。咁當然呢個劇集嘅需要啦，係啦，我哋都喺咪後時候都有討論過。其實呢個漫畫其中一樣我覺得好好嘅嘢就係佢冇亂搞感情線。就算神奇直同埋秋山佢哋關係好 close，其實佢哋都冇乜好感情上面嘅一啲，即係無啦啦就變咗拖晒手啊、錫錫啊，就冇呢啲嘢。係啦，完全冇嘅，就似嗰啲好少嘅曖昧暗示嗰啲都冇嘅。但係日劇呢係有少少呢啲咁樣嘅曖昧啊、暗示啊咁嘅嘢，咁我係覺得都我唔喜歡咯。我只可以講我唔喜歡。但係我會話有需要咯，即畢竟對嗰個年代嘅人睇劇，或多或少都會期望有啲感情線出現。如果唔係，佢哋代入唔到啊。亦都唔單止係因為呢樣嘢啦，你請咗兩個真係叫做當時都紅嘅，係啦，即係都穩步上揚紅緊嘅一個少男少女啦。佢哋嗰陣時係少男少女啦嚇。係啊。咁你冇理由唔買呢啲 gimmick 噶嘛？係嘅，咁樣咯。係啦，咁主要就日劇嗰個或者漫畫嗰個分別就喺呢度咯。係啊，咁啊，大文仲有冇咩要講？我就冇乜啦，即係同正話講嘅一樣，都係下集嘅嘢，得留翻下集先講。我哋需唔需要做少少預告呢？交俾你啦，呢個係啦。咁咧，我哋繼續我哋拉 game 嘅篇章啦。咁下一集咧就會開始進入第三回合啦。咁第三個回合咧係日劇、漫畫分別比較多嘅一個回合，同埋佢本身個篇幅都係比較長嘅一個回合嚟嘅。係啦，咁咧我哋相信咧，我哋可能都要諗下，我哋可唔可以一集講晒啦？咁如果一集講晒，咁下個禮拜你哋就會聽到一集完整嘅劇集啦。如果唔係，你就應該要分2個禮拜去講噶啦。係啦，係啦，好 OK。所以就下個禮拜見啦。咁下個禮拜都係星期日，我哋就會有 podcast 去上唔同嘅平台啦。咁亦都同時希望大家會收聽我哋嘅節目啦，亦都可以at 我哋嘅 IG 啦。咁亦都如果有任何嘢想同我哋講啦，即係包括我哋做得好嘅，係啦，或者有啲咩係想提點我哋嘅，都歡迎喺 IG 度留言或者 DM 我哋嘅。中意我哋就聽多幾次啦。感謝你。係啊，因為我哋都好需要流量啊。OK 啦，係啦，咁我自己順其自然多啲嘅呢啲位，咁畢竟即係個節目對我哋嚟講，我哋叫做第2集啫，咁快爆咁多流量，我覺得反而有啲奇怪啊，所以順其自然就好啊。好，咁啊，去到呢度啦，亦都感謝大家收聽啦，我哋係 Game Boys 爛玩仔，咁就下個禮拜見，係咁先，拜拜。頭先
講到係完咗抽鬼牌，咁然之後神奇直就喺喺阿福永嗰度咧就幻局已經出現啦，幻局已出現。嚟多次，好，我嚟講啦，不如，係係咁啦。頭先係講到啦，咁其實咧整個